Hello，多少少人先。咁多人嘅，Hello。唔留大家呢個唱下歌咋？唱咩好咧？唱首日文歌先啦，好冇啊？空にある何かを見つめてたら、それは星だって君が教えてくれた。まるでそれは僕らみたいに寄り添ってる。それを泣いたり笑ったり繋いでゆく。何十回何百回ぶつかり合って、何十年何百年昔の怒りが星自身も忘れた頃に僕らに届いてる。僕ら見つけ合って殴り合って同じ空輝くのだって、二人だって約束した遥か遠く終わらないベテルギウス、誰かにつなぐ魔法。僕らが並べて取り合って進んでく。辛い時だって泣かないで誓ったら、遥か遠く終わらないベテルギウス、君にも見えるだろう。色にがカタ記憶はただるたび蘇るよ。君がいつだってそこにいてくれること、まるでそれは星の光と同じように、記憶泣いたり笑ったり繋いでゆく。何十回何百回ぶつかり合って、何十年何百年昔の怒りが僕自身も忘れた頃に僕らを照らしてる。僕ら見つけ合って殴り合って同じ空輝くのだって、二人だって約束した遥か遠く終わらないベテルギウス、誰かにつなぐ魔法。どこまでいつまで生きられるか、君が不安になるたびに強がるんだ。大丈夫、僕が横にいるよ。見えない線をつなごう。僕ら見つけ合って殴り合って同じ空輝くのだって、二人だって約束した遥か遠く終わらないベテルギウス、誰かにつなぐ魔法。僕らが並べて取り合って進んで
睇到 Gears，繼續唱啦，唱幾首嗰隻都係，梗係要唱翻啲有出現過一組新嘅歌啦，係咪先？下流社會就玩唔到噶啦。掌心都乾了，有沒有動搖？燈光都熄了，卻常有畫面。閉目聽着心驚膽跳，台下歡呼縈繞，想像太夢幻，此刻竟擦掉。天色都光了，卻聲音都啞了，結局已心照，再沒法和你通宵，研習紊亂舞步和熱潮，只求描畫過心跳。若我只有斷續句子寫出鬥志，沒有春秋那壯烈構思，可否繼續試？就如此冥冥中的發展，偏執與怪異，營造我們獨有的詩。若你此際再沒法子，一起放肆，讓我捉緊你信念防禦，背上的空置，凌亂的思緒心再三，即使我為你可以，若只得一串廢紙，亦可書寫這大字。一筆一筆勾上沿途和誰遇上，找到想找的去向。如果不甘的離場，就賣力為你高唱。彷彿可一起的學生，若你此際再沒法子，一起放肆，讓我捉緊你信念防禦，會就如此冥冥中的發展，多少次勝敗，仍是我們獨有的詩。一刻確信你也沒有輸，約定現在就放於心中的那處空置，我可繼續拼一次，若只得一串廢紙，最動魄這次。完全唔記得晒啲歌詞，咪因為有好多 part 都唔係我唱啊，都話 O 同 Jackie Fan 唱，我記得咁多已經係好勁啊，因為話 O 每次都唱錯，我係冇睇任何歌詞嘅情況下，都唱到70%啊，係咪先 ？Hello， 鼓掌拍手，多謝多謝多謝。啱啱拍緊 cover 喺度。跟住覺得，呢度都好似即係唱歌都幾好 feel 喎，咁樣就唱幾首歌咯，係咯。仲有啲咩好唱呢？仲要喺唔睇譜嘅情況下唱，係有啲難度嘅，因為我記性唔係好好。啊，得啦，記得。呢首。
大聲出手，裝作什麼都不想要，這樣也好，每天說服着自己，還在原地停留，等着你，也等着我自己。你若能懂，現在別再猶豫，走進我的心。誰想要找到我，在人海中流浪，等待愛將我的輪廓填滿。誰想要找到我，多麼希望擁有一個你，讓我值得存在。衰，好聽。I'm telling you, yeah, I'm softly whisper tonight, tonight. You are my angel. I see the moon, yeah. وتعني واحد في tonight, tonight. I just to say, whenever you are, I'd always make you smile. Whenever you are, I'd always by your side. Whatever you say, 君は思う気持ち I promise you forever right now. Whenever you are, I never make you cry. Whenever you are, I never say goodbye. Whatever you say, 君は思う気持ち I promise you forever right now. Ooh, yeah. 想聽繁星，唔記得點彈，但係可以清唱。然而是說再見沒有勇氣，還是我暗裏卻拼命相信，誰都可發光，只要找對地方，誰人都可發光，讓我熱情依然未乾。成敗與否看我是怎麼看，從來沒標準答案，不要活埋在世俗眼光，重拾自信讓我做我的主角。 Yes, wherever you are， 你喺邊？喺邊？嗱，O 係咪玩嘢啊？阿 O 係做緊乜啊？講下阿 O 先。快啲入嚟啊 O，come on！ 唔係，其實我同阿 O 好近啊，阿 O 都係呢一區嘅，因為睇下佢
會唔會入嚟先？我邀咗佢咯，嚟揾我咯。我好近啫嘛，即係同我依家呢個地方好近。我知佢住邊，佢都知我住邊。當然入唔入嚟阿 O？阿 O 已拒絕，知咩料？知咩料？冇，其實即興嘅咋，依家都唔係好多人。誒、唱多首咯，好唔好？我行過嚟，你係咪行過嚟先？我真係喺葵涌區域咯，係啊，你過嚟啊？唔係咪真係過嚟先？唔係你真係過嚟？唔係你係咪真係過嚟？你真係過嚟？你而家 WhatsApp 我，跟住我 send 地址俾你，你真係過嚟？你真係 WhatsApp 我，真心。咁我哋一齊開 live 喺度，睇下佢有冇 send WhatsApp 俾我先咯。今日又見翻好多全民造星啲人啦，咁實質做乜我唔可以同大家講啊，係啊，只可以講公司。阿 O 真係問我 where 啊，嗱，我要 send 地址俾佢先，睇下佢過唔過嚟。等陣啊，大家。翻嚟啦，咁啱啱已經 send 咗 address 俾阿 O 啊，咁睇下佢會唔會過嚟？咁依家不如唱多一兩首歌，等下佢先啦。係咯，唱咩好咧？佢嚟都好啊，可以俾多部手機我睇譜。依家我睇唔到譜，我唱嘅歌十分有限。係啦，佢會唔會過嚟咧？睇下佢係咪會過嚟先。點啊，大家想聽情人？係邊一個嘅情人嚟？因為我都聽過幾首情人英文歌。英文歌阿 O 話10分鐘到。Oh damn bro！OK，咁啊，英文歌啊，好嘛？好耐冇唱呢一首。You don't know, babe, when you hold me and kiss me slowly, it's the sweetest thing. And it don't change. If I had it my way, you would know that you are. You're my coffee that I need in the morning. You're my sunshine when it's raining, when it's pouring. Won't you give yourself to me? Give it all. I just wanna see. I just wanna see how beautiful you are. You know that I see it. I know you're a star. Where you go, I follow, no matter how far. If life is a movie, oh, you're the best part. Oh, you're the best part. Oh, best part is my da-da. Da-da-da-da. You're the one that I decide。完全唔記得咗啲歌詞啊，跟住就 best part。阿 O 識唔識嚟咧？我同佢講天台咯，叫佢唔係，不過我等陣落去接佢啦，直接係咯，再開過。咁係咯，落去接佢咯。有咩歌好唱咧？
誒都其實都有好多歌可以唱，不過真係我唔記得帶 iPad 啊，iPad 好多歌可以唱，可以唱成晚唔停啊！真係我啲歌多到，但係依家就冇譜。Jackie Fanning 嚟到，其實佢都好近咯，不過阿 O 就近啲。阿 O 表演嘅係唱歌，係啦。有你可以啊，我諗下點唱先。好啊，有你呢首歌咧，係我隊 band 深淵航行 Cruiser 嘅一首情歌，係啦，大家可以去聽下。我作㗎呢首歌係。快天望山水之美，要和你透氣。快天望天真的你，快忘記吸氣。悠悠時光中有着你，傻更夠萬不公里，亦很美。我與你無視哲理，無聊時總要再鬥氣。再泄氣仍舊有你，難捱時總有你的雙臂。茫茫人海翻滾，平衡有你，照無邊的黑暗亦會變得為美。原來注定亦要跟你撐住到尾。那個夜晚，你我說着期盼，說到達達講過太多難，說到累了，你我閉着兩眼，風聲掠過，感覺這瞬間世界靜了，聽見你在慨嘆，悄悄淚眼，生怕記憶碎下。我說不怕，你我有着這晚心情釋放，感覺這時間傻更更，這是你隨心的萬不公里，亦很美。誰話愛不起？我與你無視哲理，無聊時總要再鬥氣。再泄氣仍舊有你，難捱時總有你的雙臂。茫茫人海翻滾，平衡有你，遙無邊的黑暗亦會變得為美。原來絕命亦要跟你撐住到尾。多得你不捨棄活住你，多得我肯爭氣，只可找到你。多想說喜歡你，就算而起。我愛你無視哲理，無聊或所也願記。再泄氣仍舊有我，無時無刻也可跟緊你。若有時光只需繼續有你，平凡如初的一切就會變得越美。平凡像我亦會因你撐住到尾。我發現咧，依家都啱唱一首歌，突然醒起。脱下穿越的假面，奔向梦幻的疆界，让关码着的午夜
我像童话的玻璃鞋，让我享受这感觉。我是孤傲的蔷薇，让我品尝这滋味。纷乱世界的不了解，昨天太近，明天太远，默默聆听那黑夜，晚风吻尽荷花叶，任我醉倒在池边，等你清楚看见我的美。月光甩干眼泪，那一个人爱我，将我的手握紧我，把我紧握，吻我，哦爱，别走。收音唔好，換個 Apple 喎，16 Pro Max 喎，係咪我網絡唔好啊？應該唔會收音唔好嘅喎，收音斷咧，咁咪我網絡啊！哎呀，點解啊？想聽衛蘭嘅歌，等等先，諗下諗下，衛蘭，我哋突然之間，誒、突然之間棘咗，就記得大哥，但係大哥我又唔係好記得點唱。跟住穿花蝴蝶，我老咗穿花蝴蝶，但係穿花蝴蝶咧，我又唔係好記得點唱。我要等阿 O 嚟教我。嚇，高音得滯，自動細聲咗？唔係啊，我已經好細聲唱啦喎。等陣先，我 O 到咗，等嗰陣。阿 O 到啦，大哥點唱？有冇人可以教我？即刻唔係乜 send 歌詞要出嚟俾我聽下，send 歌詞俾我睇下，我就應該記得㗎。大哥，大哥，大哥沒有輸。我要愛情，不需要登對，不需得你允許。兄妹真有趣，不需要分居。和你繼續去追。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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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噠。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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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噠，唯有繼續和大哥醉。我記得我識唱嘅，係咯。我上緊嚟，咁就大家睇下佢上嚟做。我哋就係咁 random 咯，咁即興咯。我哋份人就係，我都有嘢要同佢。其實我聽日又見佢咯，今晚又見佢，日日都見佢，我真係日日都見佢咁滯。明明我哋已經拍完全民造星嘅，都係日日見嘅，唔知點解。其實又唔係唔知點解嘅，有嘢做咯。係咯，係。等阿 O 上嚟先。你試下講嚟聽下先啦。唔會唱 Jackie Fan 嘅歌啊！大戰炮火裏，無心知失去。就算再不對，仍不可怪誰。面對這失去，為何歌可入不去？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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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分甜，和你噠噠噠噠噠噠，細一吹奏，噠噠噠噠，三分已經足夠，噠噠快樂與唔好識唱添呢首，不過係識嘅。Kala，我中學嗰陣夾得最多嘅 band 嘅歌就係 Kala。
誒，過去了你那一雙手，還有每日每天的奮鬥，汗血盛在這風光的背後。呢首係咪禁歌嚟㗎？老去了，你卻失縮戰鬥，曾一直希望的得到沒有，但我共你可一起喝悶酒。就算是時差神差，要怎的一個小分岔，俾 Elis 騷擾咗添。Elis 點夠你靚仔啊？初老唔係好識呢啲新啲嘅歌。Elis， 我想講啊，嗰次去旺角東busking 賣 CD Echo， 咁然後有個 fans 咧無啦啦同 Elis 講，哇！你真係好靚啊，好似一幅藝術品咁啊！真嘅，覺得 Elis 真係好靚仔，真係靚到咧，佢話佢好似一幅畫咁樣咯。咁我覺得，哇！即係我第一次聽人咧讚人靚到好似一幅畫咁。咁 Elis 就係嗰一個，真係好靚仔。Elis 真係嗰一日，哇！有長頭髮，我就話佢梵高嘅畫咯，而我就畢加索嘅畫咯。咁大家自己揣摩一下點解我咁講啦嚇。我係抽象派啊嘛，係。阿 O 到未啊？咁咪蕩失路啊？我錯 Elis， 你冇錯，你太靚仔先係你嘅錯 Elis， 真係太靚仔啦你。我咪第一個開咗讚你靚仔嘅人，點解嗰次你咁震驚？你唔係第一個讚我靚仔嘅人，但係你係第一個喺 Threads 度為我打抱不平嘅人。即係你要知道有即係可能有啲人唱歌好聽，有啲人靚仔，但係佢唔會，即係佢唔會你見到碌到一個 post 話，喂，其實佢好靚仔咯。你哋識唔識㗎？即係咁樣咯。咁呢位佳麗就係嗰位叫先驅啊，可唔可以叫咁講？係啊，就係先驅。咁多謝你，多謝你，係因為你呢個 post 令到好多人都睇到，原來我係靚仔嘅咁樣，即係有人覺得我靚仔嘅咁樣，咁然後就會開始有越嚟越多人話我靚仔啦。咁多謝你啊，亦都希望大家讚多啲我靚仔都可以嘅。不過其實我唔係賣樣咯，係啦，所以大家亦都可以唔使讚我靚仔嘅，嚟睇我出 show 得㗎啦。又唔叫我嚟幫你影相，我都唔係出緊 show，我喺人哋 studio 天台度咋，好 random 㗎。真係好 random，啱啱拍緊 cover， 咁跟住就覺得哇呢度好正，我俾大家睇下，俾大家睇下。哇！你有燈嘅喎，梗係有啊，我都係拍緊 cover 啦。專業嘅，係啊，幾靚喎呢度。係咪好正啊？咁我落翻去先，走啊。咩啊？你唔係上嚟醉咩？我哋係咪要飲酒㗎？係。Hello。喂，你攞你電話出嚟先，因為我要睇譜啊。你都唱下歌啊嘛，係咪先？咁留底咯，呢個 live 留底咯。昂上彈唱好 Trump 係嘅，好 Trump。喂，阿 O 啲 fans 有冇即刻入嚟啊？唔會啊，冇啊，我冇 fans 啊。你點會冇啊？嗱，自己睇啊。唔係，你首先你要喺 IG 開個 post 話我來了。喂，正喎呢個咩事啊？咩？誒點會咁嘅？喂，我可以做喎，我變咗皇上嘅點解？哇，好恐怖喎！點樣做到㗎？係咯，點解嘅？哇！哇，好恐怖啊！哇！我拎走翻個 filter，因為冇 filter 唔夠光啊，會。唔係都夠光喎，都夠光喎。OK 啊，就。我你教翻先，你教，我覺得正好多啊！你教翻啦。唔好啊，認唔到你啊。唔使認。誒，哇，咁樣啦，不如唔使認我。喂，你過嚟先，你過嚟先。你教。好得意啊，同顏啊！呢個教翻，呢度咪光咯，呢個咪可以夠光咯。係啊，唔係啊，你快啲開個IG 開個 story 話你依家皇上嘅 live 度。唔係我而家呢度撳加咪得咯。唔係啊，你撳加入咪會有嗰個延遲嘅問題咯。睇下先，嗱你依家開個 live，嗱你入鏡先，入鏡先啦。即係咁啊？喂，但係你遮住我個光啊！你個頂帽啊！你褪你咁你個頭咁樣，係啊，好多汗，唔好掂我條頸。喂，我點解我個樣冇咗嘅？跟住你打我，哇，好靚啊！呢張相我想講，影到好啊，咁咪做嗰個咩咯？做嗰個。好靚啊！睇下，
你 send 出你我哋好似發大啲咁咪得咯。你又翻嚟少少先。唔係你跟住開大佢。哇！你識玩喎，點解唔得嘅？唔緊要啦，我哋咁咪其實我而家即刻開咪得咯。你 keep 住，我而家開住咁咪得咯。唔係啊，你開住會有 delay 啊，都話會有。唔緊要噶，我喺嗰度開一陣，跟住之後就話等啲人入嚟咁咪得咯。雖然我第一次開 live 就唔獻俾你住啦。大家快啲！我而家騎劫咗，拜拜機啊！你走啊？差唔多啊。喂，揀啲歌嚟唱啊！我想講咧，阿 O 咧係男版岑詠儀咯。走先，拜拜。O 佢嗰次咧，我哋一齊去睇偷偷記得。我唔係話我係男版岑寧兒，跟住咧，我係啊，我係話佢唱，唔係我唱，有人話我唱歌好似冇有啊，一鳴講啊，一鳴唔算啦，一鳴啊，一鳴唔算啦。嗱，跟住咧嗰日我哋睇完偷偷記得，跟住走啊，因為岑詠儀唱歌真係好好聽，即係嗰套劇又好好睇，跟住又好好聽。跟住咧行嗰陣咧，跟住咧阿 O 佢同我講，佢話佢話咩啊？女版岑詠儀，佢咁講，佢講錯咗先。佢話女版岑詠儀，我話係啊，佢係女版岑詠儀啊，佢係岑詠儀啊，咁樣咯。你哋變成同芋頭同係啊，我兔仔叫芋頭啊。但係可唔可以唔好用呢個？我驚唔係呢個好啊，我始終唔係可愛字句嘅。你唔係同知嚟咩？㗎唔係你出嚟，你出嚟。我同學都唔關可愛字。一度黐線。唉，轉第二個啦。呢個好似有啲有啲殘。呢個，呢個啊，就呢個。呢個有啲迷幻。呢個唔好睇，啲人睇到暈咯。真係會正常啦，定喂呢個幾好。呢個好似有啲哇呢個幾好喎。紅 filter 就轉啦。呢個咧唔緊要，呢幾好啊呢個。日系啲咯，呢個我哋而家呢啲咯，呢啲。我哋而家係 Tokyo 係啊。其實兩個都可愛自信啲。喂 po 咗自信 po 咗啊嘛。我嘅本名叫自信。零自信咧，大家有冇睇《溏心風暴》啊？零自信啊，嗰個醫生啊，即係黃宗澤。真係㗎？想問下今日個 network 穩唔穩定？都穩定啩？係咯，點知穩唔？鋪咗塔啦，睇下有幾多人？有10個人睇咗啦，得10個咋？鋪名睇咗，但係冇入嚟咯，應該光咗，係咯，光咗啲咯，依家好冇啊？就咁樣咯。哇，好 Q 啊你！你入嚟啊！你入嚟啊！入嚟！唔係你入嚟啊！哇！嚇死人啊，大佬！喂，揀首歌唱啊，好冇啊？咩啊？你想唱？你又劈翻你個音出嚟做乜啊？我都劈個音靚啲咯。大家想唔想聽阿 O 唔大帽先？想唔想聽阿 O 唔大帽先？如果衝破到300個人，即刻除帽一嘢。但係唔會㗎。大家即刻開300個 account，好難㗎。即刻開300個 account。我哋唱翻首7點半鐘的陽光先。可以，我依家都唔係7點半。我哋或者咩啊？失約巴黎先咯。嗱，啲人話想喎，啲人想喎。咩啊？想睇想啊？你係預備咗啲咩啊？我冇預備嘢㗎，我勁 random 開㗎。你想唱咩歌？翻啲，不如你唱岑詠儀啊！我好想聽。其實我未聽過你唱岑詠儀咯。我要降 key 咯，但係冇問題㗎，唔係嗰度係會有啲聲㗎，唔使驚。唱我哋可以咁樣背對背咯。我們背對背擁抱。佢話咩啊？300個人 A4 入晒做唔到，梗唔係啦！你有冇睇 Jackie Fan 同幽蘭嗰啲live 㗎？咁啊，因為係 Jackie Fan 同幽蘭啊嘛。係咯，Jackie Fan 同幽蘭嘅 live 有。我哋 A4 過咗氣㗎啦。係算啦。係咯，即係啲嗰日busking 旺角東，其實本身我哋出場嘅，咁然後幽蘭嚟咗，跟住啲人都話：喂，你講好少少啊！我要糾正你有可能。原來幽蘭都喺度啊！跟住幽蘭一出嚟，佢哋哇！跟住我同阿 O 係，跟住阿 O 係話：係咪唔使唱啊 ？A4 唔係，跟住我就講咗個get 咯，我就話A4 有裂縫咯，我哋之間。係啊，真啊！跟住依家 Jackie 你唱裂縫咧係。跟住依家 Jackie Fan 同幽蘭同阿 Dave 又搞嗰啲三角戀咧，即係即係唔使要兄弟啊，唔使兄弟，即係要嘅，要唔係我哋都想出道歌手紅啲啊嘛。要男朋友得㗎啦，依家 Jackie Fan 你睇佢都唔入嚟我哋 live，佢去咗邊？
食幽蘭，藍精靈，藍精靈好好食，同大家講。幽蘭咪，你叫你揾岑寧兒嘅歌，你揾岑寧兒嘅 Google，佢佢哋已經 code 啊嘛。係咁，你你有聽過邊首打首歌先？你有聽過邊首先？追光者啊，除咗追光者之外咧，風的形狀，東英雄識唔識啊？盡力呼吸識唔識啊？記不記得？係啊，盡力呼吸彈咧好難彈得好好聽。好啊呢個 OK，可唔可以動喺度？可以。咁我哋有光啲。我知連 ViuTV post 十強想佢哋三個都黐埋一齊。冇辦法啦。 A4 去咗邊？唔係有裂縫，唔係正常啦。我哋 A4 係啲咩人嘅？我哋收晒啦，我哋一個就我哋收晒啦。一個就咁，一個就咁咯。唔緊要啦，唔緊要啦，係啦。等陣先，呢首歌係使唔使降一降 key 啊？咁係一定要噶啦。一定要啦，就降翻呢個嗱，你去 A 啊，你撳 G 啊 G，降到變 G 啊。喂，我嚟讀。跟住係咯，跟住我哋本身我哋唔知道嗰個 run down 啊嘛，咁跟住就我哋本身我哋係咪走噶啦咁樣啦？我哋問咗嗰個負責幫手嘅 JL 咁樣啦，跟住之後 JL 就話唔係 JL 話係佢啲同事話等多陣咯，你哋等多陣咁樣，即係希望我哋壓軸嘅。咁我都見到就係我哋即係搶完裂縫之後就走晒咯啲人，真係㗎？唔係講笑啫，即係有好多 Jackie fan 嘅 fans 喺度嘅，係咯。要得，我俾我第一個 call 嚟聽下先啦。記不記得？哇，咁記不記得你將？哇，幾好正呢個？記不記得？係咪咁㗎？係啱啊，係啊。記不記得你將證件與機票連着一份渴望放入這背囊？有冇聽過未㗎？我記得㗎。扎根也好，旅居也好，也許你還未知道答案。心靈二唱法，為了找人生不同形狀，未知地放手去擁抱一趟，換個比回憶廣闊的視覺。喂，好似佢錯㗎。你試下 E 啊！哇！試下你 E 之後 C 啊！呢個 call 好差，呢個 call 好差。我哋再揾個，勁差喎呢個。定係其實你將佢原 call 跟住咩啊？唔係啊，係佢本身錯啦。嗰個位點會嗰個咯？喂，你揀啲歌咁難嘅。 Sorry，我係咯，佢都話過呢個問題咯。因為咧，遲啲我講得㗎，其實我哋咧今個禮拜6日咧有個 show 喺西九文化區啊。咁之後咧就即係都我哋夾埋我一齊練下咁樣嘅。因為我即係有機會喺阿皇上嗰個 live 嗰度出現啦，咁我好開心啦。咁然之後我個 live 就皇上就唔會出現嘅，所以咧28號係如果皇上 fans 係唔使嚟嘅28號，但係27號我就可以嚟咯，就係咁啦。跟住佢話我揀嗰啲歌咧係好難彈咯。係啊，好多嘢搞㗎。你呢個好簡單啦，試下咁 cable free 嘅，升多一個 key。嗱，睇下就係高要求啊，對樂手嘅要求好高。冇問題啊。喂，幾好好似，識唔識先？咪俾多次下次。OK。2、3、4，記得你將正喂係一 cable one，sorry。哇！我哋走晒，勁差。原曲。記不記得 OK 張證件？你唱住先啦。一份渴望放入這背囊，好超喎。扎根也好，旅居也好，也許你還未知道答案。
為了找人相不同形狀，未知的放手去擁抱一趟，換個比回憶廣闊的視覺，好似要再高翻版度喎。乘着那風的幻想，離別的故事散落頭上，凝望那天高地光，沿路寫下我，長夜裏看守什麼，才識得你曙光，為明日看。儘管會不懂。其實應該係一開始你起得低咗。亦有些迷失不能命中，大風吹，太多見解已聽過，你想聽無非心裏的直覺，乘着那風的幻想，離別的故事散落頭上，凝望那天高地光，沿路寫下我，長夜裏看守什麼，憑什麼你放，為明日追溯，仍然有願望 Solo。有笑咗。清唱你乘着那風，沿路感覺，何其遼闊空曠，舊裏的風雨，為明日晴朗，讓一切沒停。氣音按。不如試下我彈皇上唱啊！而家我唔想你彈，我彈你彈得我好冇安全感喎。有啊！你彈得我好冇安全感。唔係啊！一開始我就係得手啊，就係得手啊。你日文歌不如你唱到咩日文歌？咩我都唱得。青鳥。青鳥那年冇唔係行得大啲啊嘛，行得。我要挑戰皇上嘅日文歌地位啊！唔使啊，唔使挑戰啊，唔使挑戰啊！好香燒烤味啊！我想講。喂，等陣食唔食宵夜啊？食個糖水咯，可能。有冇糖水啊？但係你係咪要 cover？你拍咗 cover？我拍咗啊。鹽咯，拍咗啊。係咪鹽啊？你要鹽啊嘛？其實我就咁唱都得，係嘛？鹽點唱？你唱得嘅喎。我和你音樂咯。哇！嗰個副歌係咩啊？OK 得。你識唔識唱先？唱唔唱到先？睇下我一話要挑戰皇上日文歌地位，即刻跌咗啲人數。喂，我以為開張添。定咩啊？定學師一掉啊！學師一掉我識喎。學師一掉。
てよ知ってよその仕組みを。大家係咪識呢首歌？繼續繼續我即刻走咗啲人，係啊好驚啊！你繼續。好嘅唔係 Honey 啊，點啊？ Honey 啊紅蓮華我得乜？有冇啲黐線啊！嗰啲紅蓮華我梗係得啦。我阿 O 喎，唔係喂，揀翻首大家都識聽嘅歌啦。即係咪唔好唱文歌？係啊，唱啲廣東話歌啊。好，因為廣東話或者普通話。我哋揀首咯。你五月天嗰啲係咪中意？五月天因為其實我覺得黃草好中意台灣 band 仔嗰啲歌。我係聽五月天大㗎，即係我細細個。哇！你繼續講。佢要講電話，咁我 hold 住個場先咯喂，hold 得住。最近睇黑白大廚，咁我真係其實我好中意睇煮嘢食嘅嘢嘅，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煮嘢食。idol，乜嘅 idol 嘅電話？複製啊，係啊，你複製。你過嚟唱啦，開張！你咁多要求，你嚟唱，快啲！你撳。快啲過嚟跟住撳複製。 idol，你咪 idol 咯，開張！你就係最大嘅 idol。大家，佢話唔好講呢啲。大家記得投開張啊！唔使投我，因為我唔喺個榜度。大家投開張就得啦。但係開張 B 組喎，點解我要幫佢宣傳？因為開張勁咯，開張係一個好 charm 嘅人，所以我要支持佢咯。大家其實全部人都應該要投，不過投你最中意嘅就得啦。真係 follow your heart，投 Taylor 都得啊。Taylor is my bro， 係啊。我記得初頭我都同 Taylor 都好 friend，因為覺得佢好型，佢又覺得我好型喎。但係聽收原來 Taylor 係型到全香港人都覺得佢型，但係冇乜人覺得我型嘅。佢覺得你型唔係代表咩嘛？喂，其實會唔會我一入嚟就走接嗰啲人？你喺度自己一個嘅時候，好多人喎。唔係，差唔多啫嘛。咁我走先啦，不如。唔係你揀一首嚟唱啦，跟住我哋食糖水啊嘛。唔係你咪 cover。唔係附近有咩糖水食啊？附近有冇乜係咯好少喎。會有啲要去翻咩喎？就你想你有冇點歌啊？你會唔會點歌啊？我唱咗好多歌啊嘛。咁可能你啲 fans 想聽我唱咧。吓，真係咩？維孝來的喎，真係想聽維孝來的咩？維孝來的啊 ，Let's do it。No 啊，後來的我們咯。後來的我喂維孝來的先啦，不如一見鍾情啊。喂，都好喎，一見鍾情好唔好啊？一見鍾情識唔識記唔記得先？我真係唔記得咗點彈。你話得4個 chord，就係唔記得咗咯。我哋趁阿 Noah 喺度，我哋唱首一見鍾情。因為其實咧上個 live 咧，其實係即係上次旺角個 live 咧選歌咧，其實我係諗過揀晒佢哋啲歌啊，即係包括呢個大戰炮火女啦。只差心裏具象天生的一對，只差心裏具象天生的一對，只差心裏具。一見鍾情令你我藏於心底裏。想把你擁抱到最緊 I don't need an answer， 你切衫那算美麗毒人，能收起我的興奮，你存在只是未有歌詞，就是心一吻，每晚都深深相印，是個今生所想。阿順嚟all for me 啊 all for me 啊 all for me 啊 Saturday Sunday every day Saturday Sunday every Saturday Sunday every day every day with you every day with you。奮起了心中暗湧，你個字一次邂逅，我想把你擁有擁吻添，擁有擁吻同擁有。 Noah 係咪聽緊㗎？其實 Noah 佢想路過咋，求放過。依家邊個入嚟我要搞佢咯就。咁我哋就唱埋首戀愛盛放。你有冇唱先？我唔係好記得咗添。戀愛圓舞曲。哦，講笑啫，講笑啫。點解你舞曲點唱啊？你咩啊？我其實咧，我伸手共舞時，佢冇咗一啲，佢冇咗嗰個 Jackie Fan 嗰個重點。Jackie Fan 唱嗰個就係伸手共舞時，那時在追到你心內那條鑰匙。用呢個好用呢個。
大家你心思思咁咯。嗱，我俾唔到評論啦。其實我唔覺得 Jackie Fan 唱歌係咁嘅樣嘅，我就知阿好唱歌係咁樣。嗱，似啊，真係似，好 L 似喎。真係喂，其實個喂，你你試下扮佢唱，你試下扮佢唱A4 字啊。A4 字，將嚟俾個前奏嚟先，你講埋前奏喎。唔講嗰個，直接嚟嗰個幾秒幾句啫。將心都乾了，有沒有動搖？嗱，好多鼻嘅。燈光都熄了，劇上有畫面。咁樣 ，OK 嘛？似唔似？似嘅打個似。嚟啊！準備皇上唱。太夢幻。咪直接入我嗰段你嗰個咩啊？一筆咯。一筆，唔係唔好，你唔知，你唱一次嚟聽，你唱一次。一筆勾上遠途和誰遇想找到想找的去向，為你咩料啊？彷彿唔係呢個，唔關事嘅。我想扮你唱嗰個7點半鐘的陽光。是誰讓係啦，是誰讓你好？唔係喎，呢個好似 Jackie Fan 嗰邊。Jackie Fan 咧就 Jackie Fan 係是誰讓我好過，來尋問安歌。係得唔得？驚唔驚？睇下先。來尋問安歌，安 call 啊，咁。安皇上就係是誰？其實都差唔多。其實差唔得，我太耐冇聽你唱嗰啲廣東話歌咧，冇咗成日扮到你錯過。啊唔記得咗，跟住阿 O 係點咧？你嗰個係點啊？咩啊？你模仿下，淪落在同一都市，冇人過一次啊。其實好難扮嘅，我其實因為嗰個落在同他佢就係咁咯。我可以扮下 Dave。哇！算啦，冇。我驚嗰啲咩啊？夫人，我驚夫人會嬲。我寫了這首歌，好快我，是一首簡單的。我承認我扮唔到皇上嘅靠，你係咪傻咗啊？模仿皇帝嚟㗎，come on！唔識唱咧？嗱，人哋話零似啊，嗱，聽嘢啊，嚟啊攞彈粒桑，彈粒桑。等先，你開個 call 嚟，你睇下。等先。我覺得我係夫人全面進場，唔該。全會圍攻我啊！係啦。我覺得唔似點樣 ？OK，我哋個數。頭一個。今日多謝。喂，hello，咁多位歡迎入嚟。等先，入嚟聽。我係 Dave。喂，我冇聽佢講嘢，其實咩啊？呢個得啦，你彈幾句啫嘛，你彈幾句。嗰個唔係我同 key 嘅喎，點解你呢個咁差嘅？學咩花姐？其實呢個係一個唱歌嘅 live 嚟嘅。唔係，我點解要睇你啊？你話俾我知啊！我見唔到你發光啊，其實呢個 item 垃圾嚟㗎，呢個 item 垃圾嚟㗎。好，你請辦啲。我寫的這首歌是一首簡單的不複雜也不認真的那一種歌，那不是那種脫離過於簡的歌。
也不是那种真真切切爱我的歌，也不是那种两个人的故事写在一本小说，小说里谁会在花田里换你做，这就是一首写给你。差唔多啦，知唔知啊？快我说，再一次。你的 love song 一直想写一首 love song， 一个后一首 love song 就係咁，即係其實造星字典啊，喺我呢度啊，你仲可以扮嗰啲咩人唱？全部都扮咗啊！ Ian 啊， ，yeah， Sega， Sega， 哇，嗰個叫咩？嗰個叫咩？嗰個叫咩？開始因為倒數我似啲啊，啲人馬似啲，即係我扮唔係啊，我扮 Dave 似啲啊。你扮佢扮呢似啲。依人，我同你講，開始倒數第一句嘛，知唔知啊？時間來到，時間來，寫扮唔到添。地球公轉，佢要有啲鬼仔，要有啲鬼仔通，佢有啲鬼仔通。時間來到，地球最終一周即將進入倒數。咁咯，跟住 Elvin 唔係 Elvin 就會係陰晴不定，去盡變化都鎮定，不驚。不驚，佢係咁嘅，要有個滑音。跟住三金 I be to the do，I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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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呢個唔係邊行嘅咩？啊係喎好似唔係，跟住就 I will never let you，我要做乜嘢嘅隻 feel？我扮幽蘭個低音好勁啊！係啊，波關超難扮喎，因為係啊，我咪係要樣扮咯，佢要眯埋隻眼，跟住唔好你扮咯，我驚俾人圍剿啊！即係佢要咁樣樣。我唔知啊。跟住 Harry Kwan 啊，Harry Kwan，我同你講，我係即係其實佢係男版 Harry 關，男版，唔係我係女版 Harry Kwan 咯，我只可以講。嚟啊，扮 Harry 關啦。關之咯，唔係光闊光，睇先，我差唔多有啲光闊的宇宙，浪漫的邂逅，璀璨的背後，裂縫裏有小偷。從來藝術家，藝術家，佢要 flat 嘅，佢有啲 blues 嘅。從來藝術家，係啊，有啲似，你啲係有啲似喎。唔係就係個音咯。我個通唔係好似，佢好似 Harry 關，因為 Harry 關係勁輕到係好似佢飄個靈魂出竅嗰種。係啊，打入你個心靈，跟住要咁樣咯，同埋，因為你係見唔到佢眼。你永遠都唔會見到隻眼嘅。阿 O 鼻窿好搶眼，其實呢個眼嚟㗎係，呢個唔係眼嚟啊，呢個先係鼻窿啊，呢個先係鼻窿。牛，佢嗰個開始倒數嗰句 solo 係牛咪咁咯，牛咪。Baby you light up my girl like nobody, you and secure。shit，要扮 secure。扮 Taylor 好，你 Big Boss 嚟有喎，真係有喎。Yeah，逆水行舟。I'm really doing that shit forever. You're not alone. I'll be the light。即係其實做星全部都佢有呢 Taylor 真係有，因為佢哋應該夾得好熟。喂，扮葉 Sir，葉 Sir，我哋要照一照個身體，因為葉 Sir 係身體。呢個葉 Sir 咯。葉 Sir 就咁。葉 Sir 真係扮唔到。葉 Sir 唱歌就係等我先。
佢話可唔可以繼續扮牛牛喎？咪扮佢個 You gotta live it up, 就係咁咯。 through the fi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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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ire. Winchester Larry 超簡單。 Larry，嚟啊！你扮到啊？唔係啊，見唔到啊！嗱，其實 Larry 咧好簡單嘅啫，就係咁樣咯。同埋佢啲表情就係咁樣，即係咁樣喐下喐下就咁樣。Isolation 係，就咁嗰啲。哇！呢個唔留得底啊，真係。你哋如果係女仔，覺得造星99強邊個最適合做男朋友？我想講咧，你唔使加，如果你哋係女仔咯，因為我哋 exactly 係不斷有玩過呢個遊戲。佢哋啫，我係冇玩過。揀邊個做情人、男朋友同老公，係啦。情人褲新婚快樂。哇！係咪 Q 得好好啊？呢個 get Q 得幾好喎，真係。啊，因為佢真係啱啱真係新婚快樂，搞到人哋以為我同佢好 friend 咁咯，唔識㗎。好快識㗎。國民 O 有次我哋喺荃灣一個士多度買嘢，咁跟住咧就有一個嗰個士頭婆，你係咪全民造星啊？佢指住我，你係阿 O 咁樣咯。跟住我就喺佢隔離，雖然我戴咗帽啦，即係正常都唔會記得嘅。跟住佢就跟住阿 O 就我記唔記得呢個？佢完全唔識我。唔係啊，因為咧其實好簡單啊，嗰個原因就因為咧，我喺節目度嘅時候戴帽啊嘛，跟住我出街都戴帽咯。跟住我即係我出街如果唔戴帽咧，係冇人認得我咯。唔係啊，即係我係講埋我哋同組嘅姓黃嘅，佢都唔記得。即係其實佢咧應該係冇睇過造星，但係咧佢有睇過啲新聞報導，可能係，我覺得係咯。娛樂新聞係咪見到？所以其實阿 O 真係好厲害，阿 O 真係好厲害。嚇，冇人識喎。但係 Cursor 唔係點解咁中意我哋扮人咧？係咯，即係我哋兩個唔好睇乜戲啊？係咯，即刻做刪我哋咗 live，刪咗。即刻食嘢，拜拜。係我哋睇下咁樣吉住啦，佢會做上升到可能幾多？都望住呢個景，可能啲人仲覺得仲靚。係仲會喺度。嗱，升緊喎。係咯，冇人喺度就升人咯。我想講，即係我哋一入翻鏡，即刻又跌咗幾個咯。嗱，就係有係啦，嗱，一入鏡就跌，減咩啊？而家係咯，唔想睇咁咪唔好睇咯，都啱嘅。我至中意黃上一個，多謝你啊！但係你都要中意埋我哋其他人嘅，其實中意埋我啊，因為我都想其實唔使咯。我都想阿 O 啲 fans 中意我啊。其實我覺得係啊，快啲啊，中意黃。其實好想 A 科子啲 fans 大家中意大家，因為我哋都好中意大家咯。即係我哋好中意，我哋 A 科子係大家都真係好愛大家。但係其實我覺得係 A 組咯。如果可以大家 share 我哋啲 fans，share 我哋啲咁好嘅 fans 就好，係咪？我覺得黃上好似小白，你呢個係八婆白喎，即係你覺得我有啲小八婆係咪？係啊，你係啊。皇上加油！唔係，其實我唔係小白，我啲 friend 咧都有關注你嘅。係啊，跟住就話我係八婆係嘛？哦，咁唔係呢個我唔知係咪喎。點啊？我哋唱唔唱？唱多兩首歌。多士咯，好啊。又唱 A 科字咯，真係㗎？冇啦，留翻27號先咯。係咯。係咯，你哋想聽27號聽咯。唱係咪唱後來呢個我們啊？只期待後來的你能過嚟咯。我哋整首可以合唱嗰啲嘛？不過後來的我們都可以合唱。係啊。嗰個阿信啦、周杰倫同埋嗰班佢啲 friend，佢哋周杰倫的朋友，佢哋嗰啲手啊嘛，但係明星嚟嘅嗰啲係咩？小白係隻貓，邊隻貓？喵，邊隻貓？等下 search 下先。小白，我以為你講係狗狗嗰隻小白添。後來的我們。唔好亂嚟喎，你師兄啊！跟住即刻動畫咗 live，係咪
小八係咪嗰個？係咪死神嗰、個？唔係死神嗰、個叫咩咧？海賊王嗰個小八。佢喂，你個 fans 想知你揀邊個做咩紋身，同埋你想揀邊個做男朋友？冇人唔會，我唔答啦，呢啲冇意思嘅，冇人想知啊，問下黃生。嗱，男朋友咧，我記得我唔係情人，我記得我揀咗 Ian 嘅 Ian Hans。男朋友好一入嚟就，Ian 就係入咗嚟咯，係啊，Ian 喂，食下你啊，識你，跟住男朋友冇男朋友我揀咗阿 O 嘅，因為我覺得阿 O 會 take caring 嘅。跟住但係老公我揀咗 Kenrick 嘅，係啦。Hi boyfriend，cap 問咗佢 cap 咗佢 cap。時間來到，都係 Ian 係我㗎啦。雪鏡漸入右手。我想講我個相機係仲有好多 Ian 嘅流出喺入面，但我真係唔可以俾大家睇，係真係有少少過分。會欺負。喂，我哋係咪要唱呢首？哦呢，他們說你的心似乎痊癒了，也開始有個人為你守護着。我該心安還是心痛呢？然後呢？其實我的日子也都可以了，除了回憶失落的某些時刻，星星還有眼淚撐傘哭散。我啲和音好咗好多。那些舊日依然靜等着，他們都有我細心守着的。即使你還記得，也許你都忘了，也不是那麼重要的，只期待後來的你能快樂，期待後來的我誰想呢？後來的我們依然走着，只是不再聽見了，讓各自的人生追尋了。無論是後來故事怎麼了，也要讓後來人生精彩着。後來的我們，我期待着淚水總能看到你真的自由了。我很想你，我很想你。嗰個 MV 啊嘛。係啊，Ian 同皇上好基。嗱，我想講咧，即係大家開始玩 CP 嗰啲啦，合理嘅。但係 Ian 我係一開始就 mark 住咗啦，我想講，因為佢真係好正，即係我係一個直不楞嘅人嚟嘅，但係咧 Ian 有少少令到我喐咗啊，跟住我就係咁摸佢，但係佢又俾我摸喎。講真，唔知係咪因為我 fans filter 重，我覺得皇上整完個頭仲靚仔咗。攣咗啲係好睇啲嘅，即係好似有人幫我夾咗頭咁啫嘛，係咯，都 OK 啊。如果佢再長啲，我覺得會再好睇啲嘅。係咯，依家我係鬼啫，我依家係 Ian 啦。喂，差啲跌咗。promote 下，講次俾大家聽，你哋27、28西九有 live，係啊，27係我，28係阿 O。咁佢直接講埋27，我哋兩個會一齊嘅。係28號我就唔得，但係佢臨時唔得咯，唔係臨時嘅都早講，因為有啲都早講咯。但係
嗰晚就會聽到我彈吉他咯，咁就準備 E 炒咯。人俾你搞到攣咗，E 人本身即唔使俾我搞啊！唔講得嘅，佢唔可以講呢啲嘢嘅。係嘅咩係啦，因為 E 人而家十強嚟講，佢係？E 人喺度咩？唔係啊？意思就係話我 E 人喺度喎，我收。唔係啊！E 人十強嚟講，我哋唔可以詆毀佢嘅，即係係佢係無數少女嘅偶像嚟嘅。 E 人咧，佢冇俾我搞到攣咗，係佢本身就係、咁係咪合理啲啊？即係唔關我事咯。哦，冇講，你可以變到真咁咯。嗱，走咗，即刻走咗，E 人即刻走咗。Oh shit！ 哦， shit！唔係 E 人仲喺度啊！講笑佢依家嘅 cap 低，即係錄低咗個 live，跟住 send 俾花姐咯。嗱，你睇叫做喂，大家睇下佢幾咁姣，真係。 It's fine, it's fine, It's fine，哇，精彩有。 it's okay。你識嘅？佢就咁樣扮 cool 咯，跟住黃佢就唔係 care，我都 care。嗱，我想講咧，我留意咗 E 人好耐啊，因為咧我哋記者會排前傳嗰陣咧，佢喺我隔離嘅，跟住咧我哋個個都係哦 look at me，look at me，最多謝我，跟住我哋係 look at me，look at me 噶嘛。E 人唔係，因為 E 人佢有佢特別嘅想法，佢係點啊點啊？ ？look at me，look at me，佢咁。係啊，係啊，係。你真係好型啊！主要咁樣咯，即係佢人哋係啦，人哋咁樣，佢好中意呢一個嘅，咁即係咁樣嗱，咁樣整埋嗰件褸先，係啊。跟住係啊，跟住佢仲會着到啲 T-shirt 好低。嗱，E 人咧，佢因為練前院嗰陣，大家冇 po 出嚟噶嘛，佢永遠都會着件白色 T-shirt，仲要佢嗰啲白色 T-shirt 咧係好薄嘅，咁樣咯，好薄係啦，勁低又薄嘅。咁喂咁，我想同大家講咧，佢好大汗嘅，即係佢跳一跳咧就出晒汗噶。咁佢件衫咪透視咯。時間來到地球最終分針。咩話？咩話？聽唔到添。我聽唔到啊！最正嘅 body 係 Ian Hans，絕對係，依家都覺得係。咁性感係啊，好可惜佢冇 cut 到好多出嚟咯。即係嗰陣佢就係企我隔離，咁我完全唔識跳舞啦。咁佢企喺我隔離，濕晒我件衫，呢個勁薄嗰件 T-shirt，跟住同我鬼仔通講嘢喎。誒，黃生，yo，喂，不如我哋唱多首星空好冇？你有冇聽過星空？有，梗係有啦，每天全部都好識。蘇塔，我覺得好正喎，喺度唱星空。有冇星空啊？呢個有冇星星啊？雲空咯，不過星都 OK 啊。星空。越嚟越香啊！佢燒棉花糖，聞到，好過分啊！燒棉花糖，咚咚咚咚識啦咚識啊叮叮叮叮叮，哇！好想唱呢首歌啊！叮叮叮叮叮，我明。嗱，呢個係應該冇 cap 號嘛？等下先，呢個 C，呢個 D。係啊，呢個先。咚咚咚咚。摸不到的顏色是否叫彩虹？看不到的擁抱是否叫做微風？一個人想着一個人，是否就叫寂寞？天亮的人們為什麼時間偷走？如果只留下了匆匆你來過，然後你走後，只留下星空。那一年我們望着星空，有那麼多的燦爛的夢，以為快樂會永久，像不變星空陪着我。
经历过年华，沉默回忆青春，梦想何时通通允诺我爱过，然后我沉默，人海里漂流。那一年我们望着星空，未来的未来从没想过，一回快乐会永久，像不变心动陪着我。係咪呢度啊？最後只剩下星空，像不變回憶陪着我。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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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嗰個叫咩啊？嗰個最尾嗰個叫咩？個咩啊？死啦！我不是真正的快樂係咪啊？最尾嗰句，最尾嗰句。重新開始，重新開始活着。我扮得幾似喎。皇上都可以着白色透視裝吸引翻伊人。我都係着白色 T 恤㗎。我離開一陣先，唔該。不過我嗰件咧就厚啲嘅，即係伊人嗰件係薄到真係。我本身有啲懷疑佢係咪冇錢買衫嗰隻咯，但然後就發現其實越薄嘅 T 恤咧應該越貴嘅。嗰條帽就係咁。既然你哋內部都有玩，問多題先。如果只限 A4 6個人內揀情人、男朋友、老公，唔可以揀自己，唔可以重複。老公一定係揀阿 O 咯，我會，即係阿 O 佢有種老公嘅除喺度，係啊。男朋友我會揀 Jackie Fan 咯，因為 Jackie Fan 同我其實好似嘅，即係我哋經常一齊玩，其實我哋都自己都覺得我哋好似，即係性格上啊，中意嘅嘢啊都好似，所以 Jackie Fan 幾投契。情人嘅話就 Noah 啦，理想，因為 Noah 係咯。所以係專登着咁薄，絕對係，絕對係。Ian， 喂，係時候食宵夜㗎，其實要你答啊！情人、男朋友、老公，吓？定係 A4 揀啊？我有人想知咩真係？嚟啊！情人、男朋友、老公係啊揀 A4 啊？係啊，咁都係得3個嘅其實。咁我揀3個咪得咯？即係我唔會揀3個。咩啊？咩啊？講啊！要你屈你啊！我只想指住你啊！有冇伊人嘅手照？嗱，我想講，我有一個 post 係有伊人嘅波罅嘅，你哋自己揾啊，逐個 post 揾。但係你碌嗰一個 post 唔該幫我 like 咗佢，同埋留言，皇上好靚仔。嗱係啊，你 repost 嗰個 post 係 repost 埋 share 出佢去，即係你見到一個 post 你就 like comment share 出去，直到你揾到伊人條波罅咧，你就 comment tag 翻佢 Ian Hans you are so sexy 咁樣咯。太多嘢係嘛？嗱，如果你哋搣到所有要求咧，我再 post Ian Hans。咩所有要求咧？就會 Standing next to Standing next to you， Standing next to 你好木哇咩啊？哇，所以就係咁啊有啲核突啊！救得翻啊嘛，救得翻。哦，係啊。其實我成日都覺，即係伊人一出包咧，即係佢一有情況，我就覺得佢特登嘅。出笨包，唔係你出包呢個好台灣呢個字。係我唔知點解解搞笑。佢嗰個即係佢一跌咪聲，我覺得喂屌冇錯，即係佢特登喎，因為佢唔會做呢，即係佢唔會出呢錯咯，正常。佢一做佢執翻就覺得哇特登嘅。未 post 咗條孖煙通過3000 like 嘅咩？佢有過咗未啊？
我唔知喎，但係我都話我個 followers 唔知要過幾多千先至會出啊嘛。冇過啊，好似係咯，未過唔未搣到啊，搣到啊一定 post，一定 post。Ian 好有聲味，Ian 係真係好 charm。因為其實我想講我參加造星之前，我好少接觸跳舞嘅人嘅，即係通常都接觸歌手啊、樂手啊、band 啦。但係 Ian 係真係我唔識跳舞嗰陣，但係睇 Ian 都覺得好 charm，真係好型，跳得好好。現場睇更型啊！所以大家咧，我建議大家中意邊個人咧，現場睇佢表演，差好遠㗎。即係例如你覺得阿 O 唱歌好好聽，聽佢現場更好聽。覺得我好型嘅，好靚仔嘅，現場睇仲靚仔。唔係，我覺得現場睇冇影相咁好。即係你覺得我影相好睇啲？我覺得影相你係咯，你喺個鏡頭入面好睇。我覺得我喺鏡頭咧冇真人咁好睇咯。但我喺鏡頭上好睇啲係嘛？你鏡頭好睇啲嘅，上鏡靚過真人就係呢啲。上鏡靚過真人咯。上鏡靚過真人，但係就唔係話靚，唔係一個靚嘅。上鏡冇咁醜過真人咯。唔會用個靚字㗎，即係皇上好難咯。我諗唔到喎，即係嗰個形容詞就係上鏡冇咁靚過，冇咁醜。得啦，真係好難講㗎。嗱，想講真，我咁我可以唱咧起航啊，其實一場嘅新一個定數。呢個唔係起航喎。啊，呢個模擬人生喎。模擬人生係啊。起航係點啊？朝着遠方 never ever ever you pay by me。跟住佢就係嗰個 MV，黃信仔咁樣咯，cut 咗佢，cut 咗 live，cut 咗佢。黃信仔嗰個咩？一場人生一個定數，自個鬥寶，最大航道。皇上俾人感覺好惡壞咗嘅，即係點啊？你話我學壞咗嘅人，定係好厭惡咗嘅？嗯，你打啱翻嗰句先。佢係一個學壞咗嘅人，好似一個。我唔係學壞咗嘅人，我係教壞人嘅人嚟噶。依家聽緊 A4 字的故事都聽到好多次唔夠喉，依家開咗 ViuTV 翻睇嗰集，一定要啦。即係我覺得，即係我唔係想講啲乜，但係我想講我哋 A4 字嗰個兄弟情應該係成個節目裏面最深嗰一組嚟噶。你諗我哋深度去寫咗一首歌出嚟啊，咁樣一首歌出嚟，真係好誇張。阿 O 根本心悸皇上背晒啲歌，佢好早已經 stock 晒啲歌啊。係，其實係我所有 A 組嘅人嘅作品我都有睇，我要關注佢哋。佢話令我諗起全民造星花姐花姐花姐。點解會知嘅？因為點解會知嘅？你上次 live 咯，呢位師兄有追 live 喎，多謝你啊！佢咁都知喎，多謝你。全民造星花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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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錄嘅咩？皇上感覺好壞。佢冇試過一眼。嗱，我絕對唔壞嘅，我份人真係嘅，真係嘅。你聽我講嘢都知我唔壞啦，係咪先？唔係，其實即係我覺得認真講嘅，即係我呢個幫皇上洗白嘅。咁雖然即係真係樣係唔代表個心地咯，所以大家都真係，所以其實佢心地好好啊，超好啊，所以先要生到咁咯，好到爆啊，所以先會咁嘅樣都入到造星咯，真係嘅，真係咯。所以花姐真係睇到你嘅，其實佢睇到我，佢嘅心地，佢睇到我入面咯，佢睇到你心地咯，其實，所以佢唔係咯，就係咁咯。喂，有人讚啊，阿 O 唱嘅技巧於 A4 好突出啊！一筆一筆勾手。唔係，其實我覺得我唱副歌咧幾好聽嘅。你係啊，嗰個 range 好，其實你好啱。嗰個副歌其實我其實拿捏到咯，不過嗰盒皇上就俾皇上冇唱啦，副歌都冇唱，你唱一筆一筆好想㗎。嗰個係 bridge 嚟㗎。哦，咁啊 bridge 咯。
皇上外形好 MK，不過內裏唔係。我邊度 MK 啊？我邊度 MK 啊？你嗰啲紋身你攞嚟睇下，嗰個紋身，嗰個紋身就係 MK。我邊度 M？其實我認我 MK，因為我係活喺 MK 年代嘅，但係我一啲都唔 MK。係嗱，真心講，邊個咧？我就好家慶嘅。邊個外形最人 MK？唔係我就好係咪家先？慶，係咪先？我就好家慶，知唔知咩意思啊？因為我活喺嘉慶年間嘅。大家都唔知咩意思。其實話你幾好 football 都幾多人中意，雖然你唔算，我絕對唔係 football，絕對唔係，因為 football 要好靚仔，我唔係。阿 O 喺 A4 紙唱得好新緻啊，感動㗎。嚟啊，唱一段副歌俾大家聽啦。我不如唱個 music break 俾大家。我哋嚟個結尾啊！好啦，因為我不如係咯，嗰個一筆一包上我唱啊，不如。若只得一串廢紙，咁快書寫這大字。一筆一筆勾上沿途和誰遇上想找的去向。如果不甘的離場，就賣力為你高唱。彷彿可一起的歌聲。就係咁，如果係即其實毋庸置疑啊！即係如果我唱咗呢段，都係贏㗎。唔係啊，唔係話都係贏啫，都係咁咯，都係咁，都係咁咯，即係都係會俾人話，哇，好都係咁突出啦咁樣。都係唔係都係會話皇上同 Jackie Fan 唱得好，唔係，其實好多人都讚好唱得好。不到啊，其實我覺得皇上和 Jackie Fan 已經足夠在這首歌。嗱，我想講咧，阿 O 係嗰啲咧，有10個人讚佢咧，佢都睇唔到；但係當有1個人踩佢，佢就睇過一個。同埋佢見到有5個人讚其他人咧，佢都會見到。唔係我睇晒嘅，其實所有人嗰10個其實我收到讚我嘅，佢就會攞咗佢，跟住放喺佢個肚腩度。唔係胸肌，你 show 啊？冇，你都冇 Ian Hunt 先有。係咯，我 Ian Hunt 使唔使到？啦。其實皇上應該入11強，其實阿 O 都應該入11強啦。其實好多人都應該入11強，但係我想講嘅係啊，係啦我想講咩啊？努力嘅人係唔會輸。哦，嚇呢個 slogan 估唔到喺呢度出現喎。That's right。不過好事嚟嘅，好事嚟嘅， That's right。好事嚟。That's right。好啊，我哋係時候嚟個 ending，跟住我想去食嘢啊。好啊，你想點樣嚟？你等你自己 wrap up 翻啊。唔使啦，我哋開翻交翻俾大家。主唱材料可以考慮好似 RubberBand 嘅形式好啱。其實我把聲都好似，我可以扮6號咯。嚟啊，等先，嗰句咩？機槍點掠過。係啊，佢機將念略過，我寫咗嗰句話 ，Come on，咁樣咯 ，Come on，啲，多謝就係咁咯，係咯，一下已經做。其實我可以 scream 嘅喎，知唔知啊？其實有好多人都戥你兩個出局唔抵，好多謝。其實我覺得真心即係有人覺得唔抵呢件事係好過我哋仲喺嗰度，但係啲人覺得你唔抵喺嗰度，呢一個係 worse 過我哋早啲俾人 foul，但係有人覺得唔抵，即係我其實係好感恩有呢個情況，真係好 worse。但係依家呢個情況係即係對我嚟講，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結局嚟嘅，就係有大家戥我哋唔抵。雖然阿 O 攞咗我個位，喂，呢個係咩？呢個嗰個押韻啊嘛？係啊，我成日都咁串佢，我就冇辦法咯，冇辦法攞個位咯。冇辦法，花姐係中意佢多啲嘅。 So what？都係俾人 foul 咗。但係唔緊要。其實我見到一個留言，佢好中意，又唔係針對我嘅，但係佢即係每次咧有人去撐我嘅 post 咧，佢都有留言就話叫咩名啊？唔係係咪 K 字頭嘅 K 字頭？我唔記得咗，我淨係知佢每一次都會留有乜咩叫走得咩啫？個個人都會俾人 foul 噶啦，遲早嘅事啊，我唔覺得有問題喎。即係佢成日都係咁講嘅，但係咧我覺得其實佢講得冇錯，就係其實入到決賽嘅得10個，其實有咁多個人俾人 foul 咗，其實個個都可能會唔抵。好正常嘅講真呢啲。係啦，
當然你話有啲人可能太早俾人 follow 係有啲可惜，但係 it is what it is，即係冇辦法。我以為你話 Elis， it is what it is，真係冇辦法。正喎，正啊！留多陣我我應該識，我應該識嘅喎，係留多陣。所以係好多謝你哋，即係有你哋喺度，戥我哋唔抵，我哋係最開心啦。多謝你哋，係啊我覺得戥佢哋唔抵咯。喺度睇我哋嘅 live 係好多謝你哋，真係。快多謝你 fans 啦！有冇 fans club 啊？有啊，有 fans club 啊。我嘅後宮佳麗，佳麗，後宮佳麗。佳麗人數有幾多而家？使唔使入落招啦？專區先啦。黃使唔使招啦雀女 band 潛行追擊仲有冇？有，我哋嚟緊會錄新歌會出㗎。係啊，係啊。好期待，我就可以 cover 啊！我覺得要刪咗 live，因為我想去揾佢哋啊。好近喎，我哋，我 feel 到好近喎。Jackie Fan 之前 live 講唔好太 focus hater 嘅 comment，咁樣都對中意你嘅人唔 fair。因為 focus 翻你知啱啊。其實我冇 focus 喺啲唔好嘅 comment 度㗎，因為我會 take 一啲意見咯，但我唔會放喺心裏面咯。係我反而真係好多謝會支持我嘅，真係好多謝你。所以我成日碌到你啲 post 我都會 like，我都會留言，因為好多謝你支持埋佢。因為阿柯係一個好吸引嘅人嚟嘅，其實。我都唔知嘅，點解嘅？我知我正啊，可唔可以 post fans club？可以啊，晏啲啊。拜拜，係啊，我哋要離開啦，再開 live 啊，好唔好啊？拜拜，拜拜，有冇再見阻到你啊，黃生？冇啊，好好玩啊，多得你喺度就。再見。食嘢咯。